今日我哋又話咧嚟睇一套係橫昌長沙灣花園嘅東南向嘅，睇下呢個景觀先，呢個海景，應該嚟講會比西南向嘅睇景觀嚟講嘅話咧會闊翻好多咯。而家我哋睇到話呢個就係長沙灣花園嘅1號樓啦，1號樓全部都係61個方嘅單間啦。咁呢座位就係2號樓，2號樓同3號樓咧，大家嘅戶型都係一樣嘅，但係呢3號樓係最早開盤嘅一個單位樓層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喺11樓呢個位置，之前都影翻過條片。呢個單位之前要幾錢啊？21萬8嗬，好似。同埋之前係有呢個黃浦南喺呢邊嘅，而家話係拆翻咗㗎啦。因為我覺得會影翻嗰個景觀咯。而家拆翻咗，成個景觀就非常之虛弱㗎啦。而家話呢層單位嘅話咧，都係好新好正，業主嘅話咧都係冇住過嘅，就擺咗一張梳化床喺呢度，好少翻嚟住咯，都係之前買翻嚟度假㗎。東南向嘅呢層單位好新淨啦，住唔到10次。而家嘅話咧，呢個業主真係想好有誠心去出售呢個單位，而家嘅話總價19萬8千就可以㗎啦。呢套咧係邊位？即係佢隔離咧有2個電梯，即係專門嚟呢度。前面有前面嘅電梯。因為長沙灣花園3號樓佢係5梯23戶嘅，佢中間啊或者有3部 lift， 後邊有2部 lift。呢度係最後面㗎啦，所以隱私度好好嘅，同埋好通透咯。係啊，同埋業主嘅話都擺翻個鞋櫃邊戶啊嘛，我覺得會比較靜啲咯。前後通透咯。比較通風啲，同埋話咧成個景觀。如果喺床係梳化，因為我哋買真正嘅海景樓，真係望翻係山海資源呢個感受㗎啦。應該嚟講嘅話係成個十里岩灘嚟講嘅話咧，可以做翻細單位同埋海景最靚嘅話，我覺得係長沙灣花園呢邊咯。因為其他都係大單位。大單位同埋話咧，你如果係其他地方啊或者梵高啊都有嗰啲細單位，但係佢要經過就係華潤嘅。所以佢係有景觀嘅遮擋咯，但係呢個就係望翻海景啦。我覺得嘅話，如果係中意呢一區就係舒適啲嘅，同埋景觀好啲嘅話咧，就可以留翻橫昌長沙灣呢邊嘅呢啲單位嚟㗎啦。半山海景嚟㗎。因為本身又有地勢嘅景觀。因為之前我都係呢邊做銷售嘅，做咗6年啦。之前買呢啲單位全部都要40幾、50幾、60幾，而家嘅話咧業主我都冇諗過。可以低翻2字頭嘅單位啊！真係好抵啊！真係超抵。市場價咧20幾萬都可以賣嘅，業主而家善心善意出售，低過2字頭。應該嚟講嘅話，呢個喺東南向係比較平啲，最平嘅一個單位嚟㗎啦。係啊，咁如果有興趣朋友嘅話咧，就可以實地嚟睇樓啦，可以微信私信我咯。